大家好，我係小君。Hello，我係悠悠。呢集係全部係講緊鏡頭嘅一集。呢啲面前呢三個產品全部都係同鏡頭有關係嘅。咁我依家同大家逐個介紹下呢啲係點樣用嘅。同埋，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頻道嘅話，可以訂閱我哋哦。咁呢個係一個鏡頭嚟嘅，都係算一個 CCTV 嚟嘅。咁因為之前好多客同我玩過一啲係唔要車 cam， 但係要擺喺車裡面嗰啲鏡頭嚟嘅。咁呢隻係可以唔使行緊你個 WiFi 啦，同埋佢係插卡嘅，佢係裡面有送一張瀏覽卡，你自己去充錢都 OK 嘅。咁佢呢個係可以移動嘅嘛，咁如果係唔使連 WiFi 嘅話，你擺喺任何地方都 OK 嘅，佢都係一樣可以錄視頻嘅。同埋佢係你如果鍾意擺喺車裡面啊，對住嗰啲咁有啲人揸車啦，或者係對住嗰啲客啊，想錄嗰啲停喺嗰度嘅時候，錄嗰啲人有冇喐緊你個車啊，佢呢部就好適合嘅。同埋佢係如果有人過嚟嘅時候先會錄，咁如果冇人嘅話，佢會自己暫停嘅。同埋呢個電池係可以用到3個月嘅。咁同埋都好細一部咯，可以咁樣喐嚟喐去嘅，或者係你鍾意擺喺屋企啊，或者係臨時出街啊，出去住酒店啦，咁你要檢查下咩都 OK 嘅，因為佢係唔需要跟住 WiFi 嘛，咁移動嘅時候好方便咯。咁呢部機嘅話，我哋係呢個價錢350蚊。如果你鍾意嘅話，都可以過嚟睇下。同埋呢個鏡頭都好高清嘅。咁依家第一個同大家介紹嘅一個超勁嘅鏡頭眼鏡，佢係藍牙鏡頭眼鏡嚟嘅。你睇呢度係有2個鏡頭㗎，係有500萬像素嘅，所以影相啊、拍照啊都非常之清晰。咁同佢如果係聽歌嘅話，呢個連藍牙聽歌嘅音質都非常之 OK 啊，因為佢係有 3D 嗰個環繞嘅嗰個聲音嘅，好立體嘅。同埋佢呢隻仲可以錄音，仲可以有 AI 功能，仲有翻譯功能，所以係一個非常之多功能嘅錄影眼鏡嚟嘅。咁最緊要佢係嗰個像素好清晰，500萬。我哋試過錄影啦，同埋拍照啊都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個佢嘅電池係320毫安嘅，可以聽歌嘅話可以聽到4個鐘。咁如果係你錄影嘅話，佢係有32G 嘅內存，但係可以連你手機㗎。佢錄完之後係自動同步到你嘅手機落去嘅，所以你如果有啲人係要插，之前嗰啲係要插卡㗎嘛，咁插卡有啲人嫌佢麻煩，唔知點樣轉到手機過嚟，咁呢個係唔使嘅，佢唔使插卡㗎，已經自帶內存。咁你影完之後，佢係全部都存到呢個 app 裡面入去嘅，所以你可以自己在呢個 app download 嗰啲你錄嘅嗰啲視頻啊，咩都 OK 嘅。我可以依家試俾大家睇下嗰個錄影個效果，非常之清晰。你睇呢個係我頭先錄嘅嗰啲圖片啊、視頻啊，都好清晰嘅。嗱，咁呢個視頻我哋遲啲會全部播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如果你平時鍾意出去旅行啦，或者係鍾意影相啊，咁你帶住有2個色，一個係平均景，一個係目鏡嚟嘅。咁日頭嘅時候，太陽太光嘅時候，你可以用目鏡啦。咁你平時嘅時候就撳呢度，撳一下係影相，撳2下係錄影，都係非常之簡單㗎。你連咗手機之後，唔使去揸手機出嚟。咁你睇到鍾意嘅相啊，鍾意嘅靚女啊、靚仔啊，都可以咁樣點一下，咔嚓即刻去影相嘅。同埋如果你錄視頻都係一樣影2下，咁你係咁樣一路行啦，都唔使咁樣揸住部機啊，或者係揸住個手機一路行，佢係一路錄緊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同埋佢都係你如果唔錄影嘅時候，你都可以聽緊歌啦。但係呢隻錄影嘅話，佢係錄3分鐘一次，3分鐘會自己停。咁如果你需要重新錄過嘅話，係再撳2次，重新再錄過。總之呢個係操作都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同埋佢都有一個好勁嘅功能，係有個 AR 嗰個，譬如你帶住佢，
咁你問佢，你面前依家有啲咩啊，佢都會同你講啊，我哋面前依家係咩咩咩啲產品嚟嘅，試俾大家睇下呢個 AR 呢個功能嚟嘅。我依家試俾大家睇，譬如我面前依家係一個平板啦，一個手機咁樣，我撳住，你好小陳，請問我眼前有什麼東西？咁睇，佢依家係我都冇點到影相嘅，佢係自己出嚟嘅。咁佢依家係同你講啊，佢個你呢個眼前係有咩產品啦，同埋佢係有咩，譬如如果有人啦，或者係有其他東西咧，佢都可以幫你識別出嚟嘅。有兩隻色，呢部俾大家係350蚊，同埋我俾大家睇下裡面係送嘅咩，呢個係佢嘅盒嚟嘅。佢要送一個袋啦，你出去旅行都可以方便擺喺你個包包裡面，同埋係充電器、說明書，仲有送呢個可以掛住耳後面嗰個，呢個係佢個裡面嗰啲送嘅嘢，兩隻色，如果鍾意可以過嚟試下。呢度係經濟大廈嘅門口，咁都有好多客問我哋買完嘢要去邊度食嘢啦。咁我錄俾大家睇下，往呢邊行，直行過去係嗰個中行嗰個商場嚟嘅。咁呢度係中環城啦，都有人叫軍商嚟嘅。咁我哋落班之後收完工之後都會過嚟呢邊食噶，裏面都有好多好食嘅地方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有咩好食嘅，都可以留言俾我。咁頭先介紹完嗰個錄像嘅眼鏡，咁呢部咁大家應該都好熟悉啦。呢部都係一樣係一個記錄生活嘅鏡頭嚟嘅。咁呢部係要咁樣手揸住嘅，佢係可以5K 嘅，5K 嘅像素都係非常之高清嘅。咁呢部佢你要咁一路錄嘅時候要一路咁樣揸住，同埋佢係可以擰嘅，180度嘅，係咁樣嘅。佢呢個清晰度都非常之 OK 嘅，但係呢個係要入張卡，咁你入咗卡之後，你影完之後係要存到插到電腦啦，或者係插個手指到手機先可以睇翻呢條影片嘅。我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個鏡頭嘅清晰度，同埋呢隻佢係有一個防盜嗰個功能嚟嘅。咁因為如果你手揸住嘛，有啲係會爭下咯，咁呢個係有呢個防盜嘅呢個功能，可以睇下。你睇呢個清晰度都非常之 OK 嘅，我跟依家影緊悠揚，係咪都係 OK 嘅？咁睇呢個，如果你係要俾小朋友記錄下生活啦，出嚟玩啦，你自己想玩都 OK。同埋呢隻係防水嘅，呢隻佢係有送個防水個殼，同埋有送個麥。但係呢支麥嘅話可以咁樣收音，因為你出嚟錄視頻嘅時候，出面一定好嘈嘛，咁你可以錄音收音好啲，同埋可以夾下你嗰啲單車啦，你任何地方啦，咁樣夾住錄都 OK， 或者係咁樣動下嗰度都可以嘅。呢啲都係佢送嘅，但係呢隻嘅話佢係冇內存嘅，所以我哋會送一張內存卡俾大家。所以你翻去嘅話都係一樣直線可以用到，同埋佢都係一樣可以連到手機。連手機嘅話，但係佢係手機同內存卡係分開嘅。咁你哋過嚟我都會教你點樣去用呢部機。咁睇返你自己中意啦，中意眼鏡啊，或者係中意呢部手揸住嘅，我哋都有。咁呢部係俾大家係360蚊。
E2出口，沿住扶手電梯直上，見到指示牌 E2出口轉左，原路靠左行，都係靠左搭扶手電梯上路面。上到路面見到 E2出口之後就轉右直行，1分鐘到就到㗎啦。華強北落車大約都係3-4分鐘到，非常方便。跟住就會見到賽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，千祈唔好去錯喎，係經濟大廈喎。就沿住左手邊行入去，第4間鋪位 D01號鋪智能穿戴，呢度有好多間智能穿戴，唔好搞錯喎，小軍鋪係 D01號鋪喎。